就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啦，我哋住嘅房就係1414。好啦，而家入去睇下啦。啊，入啦入啦！呢個廁所好靚喎。好得意嘅個角。廚房好靚喎。哇，好大個廳啊！好正喎呢間房。好靚啊！呢間房。跟住咧，呢度咧有個廚房。哦，多士爐。哇，咩都有。洗衣機係喎，喂，洗衫啊！哇，好犀利嗰邊好犀利！哇，勁啊！仲可上嗰個 HiFi 添，你一路聽住歌一路可以。個雪櫃喺度，幾個雪櫃啊？一個睡房，哇有櫃嘅，跟住咧望出去，知靚啦。跟住咧仲有個梳妝台喺度。而家入去廁所啦。點解我哋點樣？廁所咧就係有個企缸啦，哇個浴缸都好似幾好喎。啊，企缸同浴缸啊！係啊哇，好似啲酒店咁啊！浴即係缸好似嗰啲咩喎，幾高，嗰啲雲石都好靚喎！哇，仲有啲放大鏡啊！照妖鏡，得咩？睇下佢哋。不過佢話收錢嘅。打咗錢入。佢話一樣嘢。